希望出嚟唔會太暗啊條片。誒、今日因為要同啲細侄交代啲嘢，因為就佢哋學下拍條片俾你睇，所以內容咧對於啲高手嚟講咧係多餘嘅，就所以大家熄機唔好睇啦。對各位高手就費事你睇完又屌鳩我，因為呢啲嘢大家知噶啦。好啦，簡單啲講 ，P 廠嘅轟轟銀眼啊個變身器，試下呢度先，因為咁細嗱，睇到個 size 唔記得尺添，算啦，盡量試下對焦啦，啲上色黐鬼線，靚鬼到嗱，仲可以篤上去，你帶住玩。好啦，咁就睇題少少呢個，咁佢呢度咧嗱係冇聲冇聲啊，但係你見佢呢個機關位係我哋俗稱嘅擠出去嘅，咁射出去就彈弓，即係唔需要用個彈弓彈出去嘅，唔係靠彈弓得嚟。咁就呢個擺埋先啦。咁同樣咧。咁其實呢個喺好多美系玩具都要用呢個方法睇埋隻先。嗱，你見佢係入子彈，但係其實裏邊咧就冇彈弓，就利用翻去逼呢度，逼條粒，逼粒嘢出嚟嘅啫。所以個力水唔會大嘅。咁主要估計啊，未查過法例啊，所以要戴翻頭盔先。就為咗符合一啲安全條例，特別係一啲西方國家。咁同埋一個好處就話，你長期就拍喺邊咧，就唔怕個彈弓壓住啊變壞啊，同埋彈弓生鏽嗰啲咁嘅嘢嘅，冇嗰啲問題。咁就會幾襟玩。咁同埋嗱，咁槍型啦，拍過嚟變翻去個生存劍。好啦，點解今日無端端嗱？得，唔好屌，呢幾件全部之前拍過晒噶啦，又俾人鬧啊！陣間，咁點解今日突然間拎翻出嚟咧？因為係細侄問起，所以就焗住開聲拍條片啦。本來諗住封咪噶啦，咁點解咧 ？P 廠嘅嘢就唔知點解，因為香港冇代理嘅問題。咁有啲人就唔知傻更更，就淨係識 DX， 即上次鬧嘅問題噶啦。咁其實佢當年呢 set 嘢呢碌嘢啦，其他系列就未得閒逐個試下。打下頭盔先，真係執下。升翻高啲。佢個 DX 機械人就喺呢度啦，就唔知點解咧，好多人就唔知可以直接拍落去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淨係識 DX 咧，咁你就會瀨嘢啦，玩少好多嘢啦。同 P 廠，佢呢個係同 P 廠聯動。咁至於佢其他系列會唔會有啲類似嘅嘢咧？就大家翻去自己研究同抄啦。咁我好得閒咧，大佬翻工㗎。咁就啱個細就問起，所以篤翻呢個出嚟講下啦。放心，講埋兩句真係好短啦。唔敢多講啦，俾人鬧嗰陣又依碌佢係冇代理，但係就喺香港某個代理度開倉有得賣。當年我買係10蚊，講埋啦。呢個又係10蚊，係咪10蚊？好20蚊係嘛？散咁10蚊20蚊，呢度好嘅10蚊嘅啫。我記得係買咗應該頭尾買3支定4支啊，送晒俾細仔玩噶啦，留翻呢支嚟自己拍下幾下嘅啫。同埋講真句，咁過癮，咁梗係留支自己玩啦。好啦，篤翻呢個先。可惜呢個就變身係冇得拍啊，咁打冇嘢拍佢先啦。搞掂，好，set 爆佢先。得，嗱，擺翻個定鏡啊。好，搞掂，收工，拜拜。